Hello，大家好啊！又係阿 Joy 同大家傾偈啊！嗱，今日咧係10月30號，哇，10月尾啦，星期四，晏晝4點半，咁咧就早晨啦。因為咧，對我嚟講咧就係啱啱瞓醒，咁咧依家個太陽都仲有，咁啊，所以趁依家咧就落嚟曬一陣太陽啦嚇，做一啲舒展嘅運動啦，唔會太吃力嘅，因為你見我即係我慣咗啦嚇。如果我係翻 night shift 嘅話咧，就盡量都唔會做呢個咁劇烈，咁就但係都會落嚟舒展下嘅，因為你每一日都要喐下其實。咁咧就想講下係咯，突然間落到嚟咧就諗起呢一個人啦嚇，咁呢個人咧就係明星嚟嘅，咁啊近排死咗啦，咁啊叫阿邵雄哥阿 Benz 哥，咁咧就佢咧其實就喺熒幕就已經我感覺上淡出咗好耐嘅，咁但係咧就因為由細睇佢電視睇到大咧，咁佢一離世，其實嗰一刻咧，我一收到個消息，我都即刻轉發咗俾一啲即係差唔多自己同齡嗰啲群組啦咁樣樣。因為如果你未必係同齡，或者你嗰啲朋友未必識佢嘅，係啊，咁咧就其實就點講咧？同屋企人傾開啦嚇，咁啊其實都係冇啊，因為你有病嘅嘢其實好難控制嘅。咁佢好似70幾歲啦嚇。七十幾歲啦嚇，咁就離世啦。咁但係想講一樣嘢就係咧，死亡咧，其實我自己感覺咧，你估計唔到嘅，係啊，即係你唔好個個都諗住，佢腎病啊，跟住突然間咧，你打開報紙啊、新聞啊、媒體啊，可能除咗講佢之外咧，突然間多咗講一種病啦，叫腎癌啊，kidney cancer。咁啊，kidney 即係腎咧，其實都係我哋身體嘅一個器官嚟嘅啫。咁啊，生癌咧。你話係咪正常咧？其實就唔奇怪嘅，因為所有器官都會生 cancer 㗎啦，係咪先？咁但係我想講就係話咧，即係個 focus 咧，其實就唔係話因為有呢件事情咧，就一定要太過擔心呢樣嘢。反而我想講少少嚇，即係哲理啲啦，咁講啦嚇。即係你死亡咧，即係你都唔知幾時會嚟臨啊！即係其實當一件生老病死，即係唔好太過分驚恐啊！死啦，我會唔會都會咁樣嘅咧？係咪啊？其實唔擔心咁多係咪？因為即係唔好講話係病啦，即係我頭先咪講嘅死亡，你係唔知呢一日幾時會嚟臨嘅原因就係咧，即係依家你睇到國際新聞啦嚇，咁好似加沙戰禍呢啲時間持續咗幾年，俄烏戰爭咁啊又持續咗幾年。咁樣樣，咁當中其實好多家散人亡嘅事件係，即係喺我哋身處香港太平盛世嘅時間咧係唔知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即係我有時即刻喺度諗，一個人嘅離世，哇，引嚟咁多人廣泛嘅討論，反而咧就咁多其他地方嘅人離世咧就冇乜人討論咁樣。咁啊，所以就係咯，突然間諗起呢樣嘢啫。係啊，咁咧。第二樣嘢就想講下，哇！今日嚟到呢度蝴蝶灣，覺得特別爽快，好舒服啊！即係好明顯咧，即係今日咧係一個叫做正常似秋天嘅日子。嗱，首先咧唔熱嘅，喺呢度講講啦嚇，香港嘅秋天嘅特色啦，其實就係每年嘅10月咁上下咧。你唔知會邊一日會到，有時可能9月中秋之後就會到，但係 around 10月到咧就應該就會有啦，就好似今日呢個情況咁啦。咁但係咧，因為太過舒服啊，可能咧即係覺得好短暫啊，眨下眼咧就冇咗嘅。咁所以咧就我想講咧就係要特別咧去珍惜下，同埋咧專登攞出嚟講，咁等自己咧。唔好突然間今年咧係好似以往咁多年咁錯過咗呢個秋天之後咧就話哎呀咁快又冬天又好鬼凍啦，係啦。咁啊繼續講佢特色就係咧，其實香港嘅秋天咧，即係同北半球其他嘅秋天咧，即係日本咧都即係北方少都差唔多，但係我哋咧就短暫得嚟咧就好快過㗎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啦。即係人哋個秋季咧可能 last for 8月尾。即係再北方啲嗰啲8月尾可能去到10月咁上下啦，因為再北方啲可能10月尾11月已經係冬天嚟㗎啦。咁所以咧就我感覺上佢哋有2個幾月嘅。咁但係咧我哋嘅秋天咧
真係9月咧到依家都唔覺得即係涼爽喎，係今日10月中同10月尾，我感覺上都唔夠1、2個禮拜嘅時間。咁跟住咧，下個月就11月噶咯喎，跟住之後12月噶咯。你當12月係冬天，即係其實得個幾月咯。係啊，咁所以咧，我哋就計劃咗一啲節目啦嚇。咁啊，即係屋企人細女最主要啦。其實依家我哋嘅節目嘅安排咧，家庭嘅節目我想講就係要睇下細女嗰個學校嗰個學校嘅節目嘅編排。咁啊，最主要就係個考試啦。我想講，因為考試咧，哇，好慘啊！因為考試咧就咁媽咪咧就會緊張啲，咁緊張到咧就頭先我話落嚟行下啦，咁阿女，但係咧就唔俾，因為咧就要温書啊，因為呢個禮拜就考緊試，咁所以咧我想講就係咯，咁佢喺呢個禮拜考完試咧，星期六日咧可能咧我哋就會去一轉 camping 啦，諗住計劃啫嚇，計劃去 camping，咁但係咧其實最貼切最緊迫嘅咧就係其實星期六嘅朝頭早咧，我已經有一個越野跑嘅節目啊，咁就報咗一個大嶼山嘅越野跑比賽啦嚇，咁就朝頭早咧就上到昂坪啊360嗰個頂嗰個位置咧，就會跑一個圈咁樣，咁8公里，咁我預計咧我9點鐘起步啦，當下。咁跟住我10點半、11點跑完，跟住希望12點幾或者1點前翻到嚟屋企咧，咁就同佢哋出發咯。咁晏晝2日，咁啱我星期6日都放假啊嘛。其實我翻埋今晚咧，我就自己攞咗2日假，跟住之後咧就再有2日假。咁換之咧就5、6日係啦，咁放翻幾日假啦，秋冬嘅時間。咁同佢哋去下露營啦。咁去邊度咧就未諗到諗到未決定到，其實我諗到少少噶啦，不過咧就未確認嘅。咁都係無疑都係要交通方便啦，揸車去到啦，因為好多細路咧就要帶好多嘢，咁帶佢哋玩嘅嘢啦，咁帶啲即係平時我如果自己去 camping 我唔會帶嘅嘢，例如好似呢張凳咁樣啦，即係又或者可能唔會帶過啲即係屋企嗰啲煲煲餐餐啦。咁因為多人嘅話咧，咁其實如果你買一套嗰啲專係露營嗰啲曲 set 咧，去招呼咁多人咧，我以前曾經買過，但係其實你係用咗一次之後咧，你係好少機會再用嘅，因為你有幾可係10幾人或者2、3個家庭一齊去露營啦，係咪啊？咁你即係最多好似我咧，最多嘅露營嘅時間咧，通常都係自己一個人嘅 solo camp。咁我 solo camp 之後，咁我其實最需要，其實我只係一個煲仔 ，around 1 lit 嘅啫，1 lit 嘅曲 set 咧，我就已經可以足夠應付我啲煮食啊嗰樣嘢。咁我之前買嗰套5、6人嘅曲 set，大煲、中煲、細煲，裡面仲有啲杯杯碟碟咁樣咧，其實就掟埋咗一邊，就一路即係冇乜機會用啊。咁我所以咧，佢係輕裝啲嘅，係專係 for 多人用嘅時間係好似係幾好嘅 compact 啲嘅。咁但係咧講真，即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多人去露營咧，其實唔需要擔心呢啲煮食工具。咁你咪照攞屋企嗰個煎 pan，攞屋企個煲，係咪啊？咁我仲諗住將屋企一個其中個砂鍋咧帶埋去。咁個砂鍋有個好處嘅，攞嚟煮煲仔飯咧就幾好嘅咁樣。咁係好重啊呢啲嘢。咁但係就係適合家庭式露營嗰陣時去咯，因為你橫掂你預咗去家庭嘅時間，你都會帶好多嘢㗎啦。咁咪唔爭在咯。即係我意思就係你唔使專登去買一套貨好多人用嘅露營用品咯，係咪啊？咁至於帳幕嗰啲、營幕嗰啲，亦都唔使太講究，因為講真，秋天咧就個天氣咧有個優勢嘅，就係佢唔會點樣落雨，點樣都乾爽嘅。咁所以咧就其實一塊普通有布嘅遮頭咁樣，又唔會太凍咧，其實就 OK 嘅，係咯。可能仲要帶啲睡袋啦，因為雖然話唔會好凍，但係早晚都凍嘅嚇。咁所以係都幾多嘢帶。咁我陣間喺度坐完咧，我而家諗下都要準備定執啦。費事星期六即係跑完步翻嚟咧，比賽完之後翻嚟咧又趕住時間。今日執少少，係咯。唔知大家會有咩節目啦嚇。咁就好啦。今日分享完咁多先，我都要做下運動。總之想講就係咧，講翻啦，一落嚟突然間諗起一個近排因為腎癌逝世嘅名人啦嚇。
咁咧就自己有啲感慨啦。點解啲人會突然間即係可能擔心自己啲健康嗰啲咁？其實健康嘅嘢咧，即係都應該由唔係老咗先擔心嘅，係咪？應該我想講一樣嘢，其實即係你由後生到老，其實係一個階段嚟㗎嘛。咁你到老嘅時間，你嗰個健康只係可以叫做保持，但係你未必好似可以年青嗰陣時咧一路 keep 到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早少少，如果你哋聽眾係啲係好年輕嘅，你早少少趁你仲後生嘅時候咧，你打好個根基，咁就你可能去到比較年紀大啲50、60歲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咁擔心，係咯。咁亦都唔好太過諗啦，因為講真，過好每一日先至係，我覺得係最好。係啊，係咪先？死亡真係唔知幾時會嚟到，係咪啊？即係有啲意外嘅嘢，我想講就係你意外嘅嘢，你係唔知，同埋係咯，同埋世界其實好多地方都發生啲好唔〜即係每一日都有啲戰禍，導致好多人死亡家破人亡嘅事情。咁所以我哋更加要珍惜翻自己依家喺香港好安樂嘅日子。好啦，咁係咁啦，拜拜。